尿病同腦退化有冇關係？頭先全部都其實呢邊其實你哋係啱嘅。好，其實點解嘅？知唔知點解？好，腦退化咧，其實有兩個嘅主要。阿茲海默症咧就係佢同血管認知障礙冇關係。咁當然腦退化可以兩個都有啦。其實點解腦退化會點解糖尿會腦退化咧？主要係因為咧血糖血應該係點講？啲血去唔到個腦嗰度啊，啲血管塞咗啊。咁有時咧平日我哋講都係話中風啦，腦血管塞咗，或者腦出血啦。咁但係咧原來有好多時咧唔夠血上個腦度咧，可以冇症狀，但慢慢發展成為一個血管性嘅認知障礙嘅。咁而呢啲情況咧，即係好似好多小嘅中風，但係大家冇留意一樣。咁其實除咗唔記得嘢之外咧，其實可以有其他嘅症狀。可能大家照顧到爸爸媽媽或者有退化嘅病人咧，知道佢哋有時咧會抑鬱啊、冷漠啊，有時甚至會妄想成日有人咧偷佢啲嘢啊，有幻覺啊都可以嘅。所以有時咧照顧腦退化嘅病人咧，可能個照顧者咧都係非常辛苦嘅。我見過一個病人咧，佢同女女一齊住，佢成日覺得唔見嘢，咁個女女就話：唔通你覺得我偷嘅咩？咁咧成日都唔知點樣解決好。好啦，血管性之外，即係同血管有關啦。咁即係頭先嗰個咧，講嘅嘢有關啦。咁年紀大咗冇得改變啦，血壓、糖尿病、膽固醇有得改變，我哋快啲改變啦。缺乏運動啦，太低或者太高嘅體重指標都可以嘅。食煙啦，佢已經有心臟、冠狀動脈嘅問題，同埋心房顫動咧，即係心臟咧亂咁跳啊，唔係淨係跳得快或者慢，佢亂咁跳嘅，又快又慢，又快又慢。咁咧啲血咧有時就會喺個心臟成為一個血塊，咁嗰啲血塊咧無啦啦甩少少喺個血管嗰度咧，就令到個腦嘅供血可能嗰啲好細嘅血管咧就會塞住咗啦。咁所以咧就心房顫動係其中一個主要風險因素嘅。